我條友吹水又唔肯抹口，我條友衰咗又唔肯收手，四圍走，四圍唞，四圍嘔，漏臭，毫無賣相先至最強，毫無賣點唔使使錢，就算包裝都係唔掂，所以兩條友先有勇氣撲向前。其實我好想少，我好少上呢個 Facebook 嘅，咁但係因為我都好想少佢啊！唔係呢個好明顯係講錯咗，係好少上 Facebook 咁，但係因為最近有啲即係有啲朋友係點講咧，即係佢話要上去 at 我，咁我都要上去睇下佢嗰個 message，咁啊上到去就發覺啊，原來自己有好多人留咗言俾我，咁我喺度睇，跟住又覆翻佢，即係又慢慢又上翻去望下咁樣。係咁啊！嗱，我晨早已經 remind 我哋呢種online communication tools 咧，係一個 tools evolve 去另一個 tools。而家啲人咧係 skip 咗 email、skip 咗 IM 啊，係直接去 Facebook。即係我自己，我唔係真係好想或者好中意用 Facebook，我更加唔會 involve 嗰啲好無厘頭嗰啲咁嘅啲遊戲啊，好興咁心理測驗嗰啲啊 ，oh my god！咁但係咧上咗冇辦法，我一定要即係譬如每一兩日都要上一次，因為就係要係咯 exactly 就係你做頭先講做嗰啲嘢啦，覆 message 啊。其實我就都已經同埋點講啦，睇下相咯。即係其實 Facebook 除咗係留啲 short 嘅 message 啊，又或者係睇個 status 睇下，即係其他啲 friend 做緊啲咩嘢啊咁之外咧，另外有一個好常喺 Facebook 做嘅嘢就係放啲相咯。我諗你放咗嗰集林子祥啲相上去咧，會有其他啲即係林子祥嘅 fans 咧會走去 tag 翻，即係好得意啊！啲人佢會走去第啲人啲相簿，譬如揾到有自己個相，又話即係自己 tag 咗啲朋友嘅相，即係 tag 佢啲朋友嘅名落去，咁跟住另外啲朋友揾到，咁就揾到啲相，咁就譬如跟住又 tag 翻嗰張相入邊冇 tag 到嘅嗰啲人嘅名，即係好似係一個滾雪球咁樣啊！細個咧未玩啲集體遊戲咧，未有呢個傳嘅口信嘅一個傳一個嘅，咁一個傳嘅中間咧會不斷喺個過程入邊會 value add 啲嘢落去，咁而家就變咗係嗰啲相咧就變咗係嗰個 value add 嘅渠道，每個人就加自己啲名，跟住咧甚至係再加上一啲嗰啲相嘅一啲嘅 value add 嘅 information， 例如話加翻影嗰個嘅地點，或者甚至係譬如 concert 可能再仔細到話，即係加你係喺個場館嘅邊一邊。又或者係去到加翻，如果話咧嗰一個 moment 係着住件藍色恤衫，咁可能有人即係加一句藍色恤衫 ，so that 方便啲人去 search。係不過其實我 join Facebook 都已經超過1年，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上去 Facebook 就少過10次嘅，即係呢1年裏邊，即係點講咧？我個人咧有樣嘢好衰嘅就係唔係好想跟住個 trend 行嘅，即係當然我喺即係過咗呢1年之後，發覺有啲人要真係堅持要 through Facebook 先肯溝通嘅，咁嗰啲我唯有係就範咯，冇辦法係嘛？點講咧？喂，其實我有樣嘢都驚驚地，因為其實 Facebook 有個好處，亦都係壞處嚇。首先講咗好處先啦。佢容許你咧透過一個網頁就知道你啲朋友嘅近況嘅，即係當然其實 email 都可以做到啫。我講翻原始少少，係啦，但係 email 咧，啲人就唔中意嘅，啲人唔中意用 email，因為 email 你即係你例如 send 個大眾 email，但係佢哋都唔中意用呢種模式，佢中意咧好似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有個 board 咁樣，我就將我近期做嗰啲嘢咁樣等晒喺度，跟住啲人上去望咗之後咧，有邊啲有你最近嘅邊啲做咗啲咩嘢，佢哋覺得得意，佢哋會 comment 你嗰樣嘢，即係啲人就反而會中意呢樣嘢，咁而且嗰啲 comment 係好多都 open 即係可可以睇到嘅咁樣。係啊，咁但係就話壞處係咩咧？壞處就係真係會少咗啲所謂私隱 human 啲嘅 interaction 咯，即係例如講電話會少咗啦。even 你 through Skype 去溝通會少咗啦。即係你我唔知啦，可能我人比較守舊啲，即係我會覺得新嘢唔係唔好，但我希望都 keep 到一啲係 formal 少少嘅 communication channels 咯。你講嗰啲比較 one on one 啊，或者係幾個人一齊啊咁 communicate 嗰隻咧，就係一種密偈啊，即係啲真係資深啲嘅朋友即係 close 嘅係啦 ，close 啲嘅 relationship 咯。係啦，咁我諗其實反映咗你係去到 appreciate more 啊 ，enjoy 同幾個
好熟講得啲心底嘢嘅朋友傾偈 ，instead of 係 broadcast 同啲泛泛之交喺度 chit chat 嚇。你啱啱講呢番説話，絕對係我嘅寫照嚟嘅。即係如果你話我有幾多朋友，我一定會問你，喂，究竟邊類朋友先 ？OK， 即係有一類朋友我真係會少數嘅嚇，嗰類朋友屬於我真係會可能耐不耐揾佢出嚟T 啊，跟住傾偈啊，可能吹水吹3-5個鐘頭啊，咁嗰類朋友就真係好 close 嘅朋友，亦都係會有啲 one on one 嘅communication 嗰啲人咯。咁你話我要同啲泛之交嗰啲，例如我一個人出嚟同另外12個人一齊食飯，嗰啲都係泛之交。呢一啲場合其實我唔會去嘅。咁亦都可能解釋咗點解近1年我都好少走上 Facebook， 因為即係泛之交嗰啲我 rather not keep 嗰段 relationship。我唔知點解咧嚇。呢啲自細都係咁樣噶啦，即係我同一班同學可能有40人嘅，咁但係都係同嗰2-3個玩得最埋，而且同其他人係真係唔玩噶啦咁樣，即係好奇怪，好 exclusive 噶啦係。其實呢樣嘢1-2年前都開始啦，即係啲人開始興寫 blog 啦，即係其實 blog 已經係一個係啦，即係 blog 已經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嘢嚟，咁但係呢啲都週刊嗰啲記者就會走上嗰啲人嘅 personal blog 嗰度，跟住望下，呢一個香港小姐2號咧，就喺佢個 personal blog 嗰度又講香港小姐5號嘅壞話咁樣，即係咁跟住第二朝咧就變咗娛樂嘅頭條噶啦。即係諗下咧，其實如果咁嘅話，其實而家喺個 digital age 咧做啲記者咧，其實會唔會係容易咗咧？又嗱，因為譬如你喺即係你，甚至喺主流新聞咧，你都會發覺。有陣時咧，譬如你睇啲咩，譬如明報啊，睇蘋果咁，佢有陣時嗰個報導咧，嗰個報導個 source 咧，佢啲係啊，咪就係當事人個 blog 啊，或者係當事人個 Twitter 咁樣咯，或者係個當事人嘅嗰個 page 啊，即係就 exactly 哇喂！呢啲咁嘅報導其實阿貓阿狗稍為去到即係識得用下 Google 嘅，喂，我唔需要你報導啫。因為呢幾個月咧，開始有好多啲大嘅美國報紙咧就倒閉啦，就又或者係由呢個日報形式咧就變咗個網站咁樣。咁其實大家就喺度諗下新聞又或者係甚至係採訪，即係或者英文啊 journalism 呢樣嘢係咪已經開始轉型，或者甚至可能話已經死亡咧？因為譬如舊陣時嗰種比較用呢啲大啲嘅budget 啊，做一啲 investigation report 啊，咁嗰啲嘅 report 咧需要比較多人力物力啦，你要走去真係要做資料搜集啦。你譬如收到啲消息嘅時候，你要去翻嗰啲嘅當事人嗰度求證啊，又或者係當事人講咗有啲嘢，一個有即係新聞責任嘅記者，佢會走去 fact check 啊，睇下即係究竟呢啲得翻嚟嘅資料係咪真係真確啊咁樣樣。咁但係咧，隨住即係 blog 啊、全民皆 reporter 啦，你只要手揸個手機，你就係一個記者啦。咁呢個嘅 generation 咧，就變咗啲人為咗要攞獨家新聞咧，其實好多時即係甚至大到如果似 CNN 咁樣，佢哋可能個 fact check 嗰個嘅過程已經係縮短咗好多。新聞係啊，即係你將呢一個問題其實就 specify 咗喺新聞嗰個行業裏邊。當然呢個好嚴重啦，因為新聞呢個行業，我覺得係應該好尊貴啦，應該係全部啲嘢係好 factual 噶啦，應該係冇你嘅 subjectivity 喺裏邊嘅。OK，咁但係即係頭先你所講就係話即係每個人只要你拎住個手機都係一個記者嚟嘅，你 send 料上去如果即係你 send 料去 A 台，你又 send 料去 B 台，咁邊間電視台嗰個審查過程係短呢？其實就代表佢越早可以出到呢段新聞。係即係呢個咁嘅 competition 就會形成咗，喂，會唔會啲新聞有造假嘅呢？其實都曾經有啊，唔係冇啊。